用 Oreo 做嘅海綿蛋糕，大家有冇興趣試下呢？我哋先預備海綿蛋糕，材料就係咁簡單啦。開始嘅時候，我哋先預熱焗爐170度。蛋黃蛋白分開咗之後，我哋呢就放入雲呢拿油同埋鹽，跟住呢，我哋將佢攪勻備用。接住落嚟，我哋呢就將蛋白打散佢，打到佢見到白色泡泡嘅時候呢，我哋可以慢慢將糖分開4轉咁樣放入去。當蛋白打到成咁樣嘅狀態，一個勾勾嘅形狀，咁樣我哋就可以將蛋黃放埋落去攪拌。跟住落嚟，我哋將麵粉分開2轉過篩，放入蛋白裏邊，慢慢攪拌均勻。攪拌均勻之後呢，我哋取出少部分，放入橄欖油同埋鮮奶裏邊，我哋再輕輕撈埋佢。跟住我哋可以將佢放埋一齊，再攪拌均勻。攪拌均勻之後，我哋就可以放入9寸嘅蛋糕模裏邊。呢個時候，我哋可以輕輕掟下佢，將空氣排出，跟住用牙籤兜一個圈，等佢均勻一啲。接住落嚟，我哋就可以放入預熱咗170度嘅焗爐裏邊焗佢45分鐘。放入牙籤之後，如果冇嘢黐住，咁就完成㗎啦。呢個時候，我哋輕輕將蛋糕掟一掟佢，方便起帽。先將蛋糕分開一半，同時間記得蛋糕要攤到凍晒先至好放忌廉啊！今次呢，我揀咗 Dunnes Store 呢個牌子，已經有甜味嘅 cream， 但係如果大家試咗唔夠甜嘅話呢，可以按比例每100個 gram 忌廉去加9個 gram 嘅糖去調整一下。今次呢個份量呢，我會預備4塊嘅 Oreo， 跟住將中間嘅 cream 我哋就攞開唔要嘅，之後呢，就將面頭嘅餅呢，我哋打碎佢，方便我嚟呢就撈喺嗰個 cream 嗰度備用。我哋先將 cream 同埋糖擺埋一齊。由於呢個 cream 已經係發打過㗎啦，我哋唔需要打咁耐，只需要撈埋佢起嚟就可以啦。呢個時候，我哋就可以將餅碎呢放埋落啲 cream 度撈埋佢。
蛋糕攤凍咗之後呢，我哋就可以放入忌廉啦。上咗 cream 之後，因應個人喜好而設計出自己滿意嘅蛋糕。今次我揀選咗 Oreo 同埋 Raspberry， 我就好滿意啦。唔知大家有冇興趣試下呢？多謝收睇，歡迎訂閱、like and share。